耳鳴點解而家咁難醫呢？就係因為耳鳴係一個好複雜嘅機理。OK， 人體喺經過日月摧殘啊，我哋叫做唔同嘅情緒啦、壓力啦、我哋嘅飲食啦等等嘅嘢、休息啦、OK 病啦，都會令到你嘅人去退化嘅。咁好啦，當你退化到某一個地步嘅時候，咁點樣去將佢去救翻嚟呢？小董開拓都市常見病，今集咧我哋就係講耳水不平衡同埋耳鳴啊！小董博士啊，即係有時咧我踎低起身見頭暈啊，咁頭暈暈咁，但係又唔係有啲咩病喎？我呢啲死冇用㗎啦，虛到咁，你幾多歲啊？踎低起身見頭暈？咩有時真係會㗎，唔知點解。但係呢啲係咪其實係耳水不平衡嚟嘅咧？梗係唔係啦，踎低起身見頭暈咧，其實係一個人嘅虛弱。嗱，多數係咩人我會見到呢？就喺地中海貧血啦，或者一啲啱啱做完手術啊，或者係血壓偏低嘅人啊，或者係好怕凍、好虛寒、好虛弱嘅人，我哋先至會見到嘅。哦，會唔會有時係因為我嗰一刻冇食嘢，個糖分唔夠高咋？都會呢個啲係你經常都唔食嘢嘅咩？咪有時咧遲咗食嘢，跟住咪可能會食唔切咁樣咯。OK，係啦，咁呢啲又唔算係嗰種頭暈。OK，咁但係頭暈同耳水不平衡個關係係咩呢？嗱，耳水不平衡係一個病，頭暈係耳水不平衡裏邊嘅其中一個病徵。OK，咁症狀嚟嘅啫。係。咁而頭暈自己亦都係另外一個病。咁即係話耳水不平衡係一個病。頭暈係另外一個病，但係耳水不平衡裏邊有一個病徵係頭暈。所以就係分得清先，分得清啦，真係完全唔係嗰啲咩雞先定蛋先，唔係嘅，係完全兩樣嘢嚟嘅。兩樣嘢嚟嘅。嗱，我先簡單啲講啦，一個頭暈先啦。咁我好多時候我哋會見到咧，血壓高嘅人突然之間，譬如有一段時間血壓高，咁啊佢自己唔理嘅，唔 check 嘅，因為其實我唔明點解都市人屋企會冇一個血壓計嘅。其實任何時候咧，心唔舒服啦、頭痛啦、頭暈啦，我哋其實都一個血壓計就可以測到自己係咪需要入醫院嘅。咁所以呢個血壓計要擺喺屋企㗎嚇。咁好啦，當頭暈一出現嘅時候，度一度自己血壓先。血壓如果超過150以上 ，OK， 坐低定一定，係啦，放鬆，睇下啲綠色嘅嘢，或者睇下啲笑片。如果隔咗15分鐘之後再度，依然頭暈，繼續再度，都係咁高。咁如果屋企冇藥啦，咁我就會建議去盡快去睇醫生㗎啦。咁但係咧，我點樣先知道咧自己係屬於邊一種嘅頭暈啦？定係我其實真係耳水不平衡？其實耳水不平衡個感覺係點嘅咧？你未試過㗎？可能有，但係我唔知啊。OK， 嗱，頭暈咧有幾種。首先一般嘅頭暈就係我哋覺得，自己飄下飄下，晃下晃下呢一種頭暈，或者喐一喐。或者側埋一邊，我覺得我暈，係搭船咁樣啊，好似又唔係啦，你好明顯係未試過頭暈啦，呢種咁辛苦嘅病症啦嚇，因為我兩樣都試過，所以我可以講啦。咁啊，一般嚟講，你嘅暈就係你控制得到嘅，你可以企得穩，OK，你可以行去一笪地方坐低休息。但係耳水不平衡嘅頭暈係天旋地轉，你捉都捉唔住嘅，即係張台你好似將，其實簡單啲去形容就係話，我將你懟咗落去個洗衣機裏邊轉。就轉好多個圈嗰種。即係慢轉啦，當然唔係咁快啦。咁你就喺度咁樣啦。哇！天旋地轉，連個眼咧都可能集中唔到去睇嘢嘅眼球，可能喺度會有輕微嘅震動嘅。嗱，呢一種就係耳水不平衡嘅頭暈啦，就同一般頭暈喺度晃下啦，我仲喐得到啦，都還可以嘅。OK， 好啦，仲有一種我哋叫耳石症嘅頭暈。耳石症嘅頭暈未聽過咧？嗱，呢種耳石症嘅頭暈咧，就係我只係一邊我先頭暈嘅啫，即係話可能我個頭向呢邊。話暈咯咁，或者我頭向呢邊，哇暈咯。好多時候會見到係咩情況呢？就係我哋夜晚瞓覺啦，瞓落床，喂，好似虛無飄渺，有啲唔舒服咁。但係我一打側瞓 ，OK，就開始出現呢個哇天旋地轉，就喺洗衣機度揈啦。嗱，耳水不平衡嘅頭暈唔會係單側嘅。你瞓呢邊又係咁暈，瞓呢邊又係咁暈，企喺度都係咁暈，坐喺度可能都係咁暈嘅。但係耳石症嘅暈只係單一邊，我哋會暈。普通嘅頭暈係我唔使搭低嘅，我可以控制得到自己，仲可以有活動能力嘅。咁識分未？而家知道啦，原來係有幾種嘅。咁但係你講嗰個耳石嗰個，因為係
單邊噶嘛，有陣時嗰啲又同偏頭痛關唔關事㗎？偏頭痛唔關事，就唔關㗎啦。 OK， 唔關事。就耳石症咧，因為我哋其實耳仔裏邊咧有一啲水去平衡我哋個三嚿耳骨嘅。咁好多時候喺年紀慢慢開始大嘅時候咧，嗰啲耳水咧可能會少咗啊、多咗啊，令到嗰個耳石大家掂住先到我哋嘅聲音㗎嘛。佢可能就係喐咗啦。少少嘅一個好輕微嘅0.幾 mm 嘅動作，就係個差池咧，佢個喐咗咧，都會引起會有耳石症嘅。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好細密嘅結構嚟嘅。咁但係講起耳仔，仲有另外一樣嘢就係耳鳴啦，即係無啦啦 BB 聲咁樣樣。咁呢一個你又好明顯冇試過咯，因為耳鳴唔會 BB 聲咯。唔係咩？嗰啲唔係耳鳴嚟嘅咩？你喺邊度聽到耳鳴係 BB 聲？唔係，有時就會自己無端隻耳仔好似突然間好似聽嘢聽得唔清啦，係啦，你係出現係咯嗰啲咯。OK， 嗱，耳鳴咧其實係耳聾嘅開始嚇，大家要知道。我直情聾㗎啦，聾㗎啦，咁但係當然唔係咁快啦。你啱啱出現耳鳴咧，可能10年之後你就耳聾啦。OK， 大家嘅身體唔同，如果你喺個身體開始退化，你唔去處理佢或者去補救佢，佢慢慢嘅耳鳴係會越嚟越響。開始嘅時候咧，大家會出現咩咧？耳鳴就係我突然間會聽到個耳仔好似有嘢，揞住咗，跟住有一種，係咁樣咯。跟但係幾秒唔見咗啦。咁呢個係啱啱開始出現嘅耳鳴。如果呢一種嘅情況喺1個禮拜裏邊最少出現3次，唔該你即刻去處理佢，因為你跟住開始24小時耳鳴嘅情況就會跟住你㗎啦。OK， 咁嗱呢一種係耳鳴嘅 V 聲啦，咁耳鳴會出現咧就會有低頻聲同高頻聲喎。頭先講個 V 聲就係高頻聲啦，咁但係耳鳴仲有滾滾聲啦、縫縫聲啦，同埋呼呼聲啦，咁多聲，仲有嗡嗡聲啦。係啦，其實讀耳鳴嗰陣時咧，我哋喺內科讀博士嘅時候咧，我有曾經同個教授有傾過呢個問題嘅。我話點解書本上面講嗰啲聲咧？好似我喺其他嘅病人度都冇見到，我淨係聽到佢哋話係 V 聲嘅啫喎。佢話其實咧係仲有20種聲嘅。咁但係咧，因為所有病人佢哋係唔識形容呢一種好虛無縹緲嘅聲音。OK， 你用咩去形容咧？一個 V 嗱，等於你知道嗰個 V 聲啦。咁請問我而家今日我同你講係用 V 聲啫。如果我叫你自己形容啊，你唔好用個 V 聲，你會點樣形容？我頭先話 BB 聲，但係個 BB 聲但係其實有時我都扮唔到，我聽到嗰個聲。係啦，你扮唔到。同樣地，一個40-50歲嘅人，佢哋會開始有耳鳴呢個情況出現。其實佢出現嘅情況可能越嚟越頻密。OK， 佢可能係出現滾滾聲㗎，佢可能出現鼓聲，可以出現風聲，可以出現蟬鳴聲，甚至乎我會聽到有人出現佢話係電視機嘅聲。咩話娛樂無窮嘅聲，其實我都唔知娛樂無窮咩聲。佢係咪開始幻聽啊？娛樂無窮係咩聲？娛樂無窮係冇聲嘅應該係啦。我就記得娛樂無窮係冇聲嘅。咁但係佢哋形容嘅聲咧，其實係作為醫者咧，係永遠都唔明白嘅。咁於是我哋就要靠把脈啦。咁嗱，耳鳴咧其實係同肝腎係最有關係嘅。OK， 咁因為你去睇西醫，我耳鳴啊，好辛苦啊，成日都阻住我瞓覺，響到我咧夜晚瞓唔到，或者瞓瞓下會俾佢響醒，我都聽過嘅。咁好啦，咁於是咁 suffering 嘅嘢，咁痛苦嘅嘢，佢就去睇西醫啦。西醫永遠檢查出嚟嘅答案係你嘅耳鳴就係你嘅耳內退化啦。咁退化就同年紀有關係啦，同年紀有關係，即係話喺中醫嘅角度，我哋就講緊肝腎虧虛啦。咁唔係腎虧啊嚇！啲男士聽到呢個字咧又錯晒啊，唔好，呢啲係好詐忌啊嘛。係啦，冇啊，腎虧唔係代表你唔得啊。OK， 腎虧係代表一個人退化啫，你甩頭髮都係叫腎虧。OK， 你視力退化開始老花有近視都可以叫腎虧。咁所以腎虧唔係淨係形容一啲性能力嘅，唔好錯咗呢樣嘢嚇，因為以後咧冇人夠膽同你哋講呢個字㗎啦。嗱，好多時候我聽到啲病人嚟話：哎呀，我之前睇過中醫話我腎虛。
我係咪唔得㗎啦？我話咁你自己先知喎，你得唔得係嘛？咁我又得喎，咁得咪真係神虛咯。咁啊唔好太過執着喺呢樣嘢同個性能力去掛鈎嚇，而係我哋人體一開始有退化，即係話40零歲開始啦，你差唔多係10零年後，OK， 咁就會開始有一啲耳鳴啊、腰骨酸痛啊。OK， 等等一啲我哋叫衰退性、退行性嘅病變啦。好啦，耳骨嘅退化就係耳鳴啦。咁我頭先所講就話有幾十種唔同嘅聲音嘅，幾十種唔同嘅聲音原來係同我哋身體唔同嘅臟腑係有關係嘅喎。哦，係啊，係因為唔同臟腑有問題就出唔同聲，唔係你入面個耳仔嘅問題。係，哦 ，OK， 咁所以如果讀得透徹嘅，將呢個好得意嘅呢一個耳鳴呢一個topic 啊，係可以係一本咁厚嘅書嘅。哇 ！OK， 裏邊有好多古書喺裏邊講嗰啲大家都唔明嘅嘢。係好啦，我淨係將嗰啲去查咧，都查咗我幾個禮拜啊。因為你都唔明嗰啲字讀都唔識讀，睇見都未見過嘅。即係佢形容聲音嗰啲。形容聲音啦，然之後形容佢哋點解會出現咁嘅問題啦，跟住再用一啲藥。好多時候醫耳鳴嘅補肝腎嘅藥咧，喺古時咧，即係遠啲嘅時間咧，我哋仲用到嘅。但係今時今日咧，已經好多係冇咗啦，因為佢哋以前嘅藥材係野生採摘噶嘛。而家嘅藥材好多大部分我都可以話俾你聽係養殖噶嘛。而家已經冇咗啦嗰啲藥材。咁變咗喺古書裏邊我見到嘅嘢咧，其實有好多冇咗咧，嗰條方都唔見埋㗎。OK， 咁所以耳鳴點解而家咁難醫咧？就係因為耳鳴係一個好複雜嘅機理。OK， 人體喺經過日月摧殘啊，我哋叫做唔同嘅情緒啦、壓力啦、我哋嘅飲食啦等等嘅嘢、休息啦、OK 病啦，都會令到你嘅人去退化嘅。咁好啦，當你退化到某一個地步嘅時候，咁點樣去將佢去救翻嚟咧？好啦，咁啊，我哋而家講咯喎，耳鳴。轟轟聲，你估係同邊度有嘢有關係？打鼓咁嘅。打鼓，我覺得同個肚有關咯，腸胃啊。錯，你諗得好啱嘅，其實 OK 嘅，我都曾經咁答過嘅。咁其實係咩咧？其實係同個肝喎。嚇？嗱，大部分人出現耳鳴，會有機會啊，100個裏邊我有1個聽到佢又話啊轟轟聲。其實就係因為壓力過大，瞓得唔好，就會出現呢個轟轟聲。好啦。第二，呢個腎啊，就係你咯，係啦，你有出現啊嘛。咁我講緊腎虛喎，嗱，我講緊俾你聽，嗱，你而家係腎虛，OK，咁你會覺得自己唔得啊？咁啊冇嘅，都幾正常嘅，係咁後生，我估你都唔會啦，係咪？咁好啦，咁點解會係出現呢個聲，亦都同個腎有關係咧？其實係同個腎水有關係。OK， 你唔夠滋陰啦。可能你喺好多時候出去做嘢，哇！呢啲燈咁射住啦，OK， 烈日當空出外景啦，飲水唔夠啦，OK， 個人嘅陽氣吸得太勁，但係你嘅陰水唔夠，咁所以叫揸乾咗裏邊，裏邊就好熱啦，OK， 唔夠滋潤啦，我哋叫做，咁其實好簡單嘅，用翻一啲滋陰嘅嘢，譬如例如煲啲水鴨湯啊、鷓鴣湯啊、烏雞湯啊，呢啲全部都係滋陰嘅。擺啲熟地落去啊 ，OK， 杞子啊，杞子滋陰㗎，杞子唔燥㗎嚇，唔該。係啦，你可以擺呢啲落去，甚至乎簡單啲攞去擺淮山杞子 ，OK， 擺2條杜仲落去，牛膝落去，咁你就咁飲水當水飲 ，OK。咁你以後都聽唔到㗎啦，你個 V 聲，因為你後生容易搞啊。咁啊，平時都飲定係真係有呢一啲問題先至沖嚟飲？平時飲就預防佢啦嘛，佢就唔出現啊嘛。係。OK， 好啦，咁耳水不平衡啦。咁啊佢就會出現天旋地轉啦。一樣都係因為腎虛。肝氣鬱結啊，因為好多時候焦慮症都係會有咁嘅耳水不平衡嘅情況。但係耳水不平衡就唔會引致耳鳴㗎，係嘛？耳水不平衡好少會引致耳鳴，佢可以同時間出現，但係唔多。我見嘅臨床上邊，OK， 咁所以喺耳水不平衡係一個病症，耳鳴係另外一個病症，而耳鳴最終係會變成耳聾。耳水不平衡最終就係變到個人係周身都好差，即係退化得好快，老得好快。我簡單啲講，咁呢個就係耳水不平衡嘅開始就會咁啦。係，咁但係除咗即係啱啱你所講嘅嗰一啲食物啊咁樣啦，咁其實因為
你耳水不平衡也好，耳鳴也好，其實平日咧好鬼困擾噶嘛。哦，即係乜都做唔到嘅可以。係咯，即係咁，我其實可以點樣去避免佢啊？又或者喺食物上面，我又有冇啲乜嘢我係可以注意下，或者食多啲會好啲咁嘅？嗱，西方嘅醫術咧，就因為退化啦，所以冇嘢搞啦，或者佢只係會俾一啲止暈丸你就完畢啦。係啊 ，OK，淨係句號添啦呢個。係咯。好啦，咁喺中醫嗰方面咧，原來係好講究嘅喎。因為喺你退化過程，喺一個人體佢開始退化，究竟你係因為身心疲累而退化，你係因為勞動而退化，你係因為腦力 OK 即係腦啊，用腦太勁所以退化呢？咁呢一啲嘅退化都會導致有呢兩樣嘢，呢兩個病症都會出現喎。咁所以喺針對性呢，我哋就用食療，因為食療呢就係最好噶啦。無論你係咩情況之下，我哋一樣可以用呢個食療去煲咗之後呢。咁飲咗第一可以預防嘅，即係話預防自己老化。我哋簡單啲講係返老還童，抗衰老。OK， 就用咗呢個湯水就可以做到。最中意嘅抗衰老。咁所以呢，嗱，今日俾一個好好嘅耳水不平衡同耳鳴嘅湯方，大家預防或者你偶然會出現呢一個情況呢，你就可以用呢個湯水。但如果對於一啲我唔係我長一個禮拜我都響足24小時嘅，咁啊最好呢就係開始要去揾中醫師去同你睇下點樣開啲藥去俾你保養翻自己嘅身體啦。OK， 好啦，嗱我哋望一望下，嗱個食療呢，有小鹿尾粒啦，嗱鹿尾巴、鹿尾粒，大家一陣間我就分辨俾大家睇下嚇。淮山道種熟地牛膝、阿膠豬養血㗎啦，巴戟天藍棗竹靈芝。咁啊，烏雞1/4隻或者鷓鴣半隻啦，3碗水煲2個鐘頭，分3日飲下。因為你煲完之後呢，你應該剩翻3碗水到嘅。咁剩翻3碗水呢，就每日去飲1碗。OK， 連續飲1個月呢個湯水。咁就話煲一次呢個湯料，煲一次可以飲3日嘅。好啦，我頭先所講啦，就係話俾大家睇下咯。係。鹿尾巴咧，其實喺藥材鋪你見到咧就好鬼貴嘅，我就唔建議大家原隻鹿尾巴咁賣，嗰啲係買嚟送禮嘅啫。以前 OK， 而家連送禮都唔準送噶啦。咁所以咧，我哋就唔會去買咁大隻嘅鹿尾巴，除非你啲錢使唔晒啦。OK， 好啦，嗱，鹿咧最有營養嘅咧，就係我最中意嘅就係佢隻尾巴。尾巴喺邊㗎？尾巴喺後面咯，即係尾龍骨咯。邊啊，前面咯。OK， 嗱，分清楚啊嚇，尾巴喺後邊，我而家唔係俾條鹿鞭你食啊嚇。OK， 係鹿尾巴。好啦，嗱，平時喺街道你哋見過啦，一啲藥材鋪啦，你哋會見過鹿尾巴係原隻嘅，咁大隻啦，係咪？好啦，今次我同你講緊一啲小鹿尾巴呢，係一啲比較好平嘅嘢，即係一般大眾市民都可以俾得起嘅。咁呢一個呢，對於耳鳴啦、耳水不平衡係非常之有效嘅。呢個係小鹿尾巴叫做小鹿尾巴啦，咁佢細粒啊嘛。呢啲通常都係咧喺啲鹿仔出咗世之後咧，佢哋係夭折咗嘅。OK， 咁咧我就叫啲個農場嘅人咧，將夭折咗嗰啲，你唔好就咁抌咗佢啦。你將佢個鹿尾巴你剪咗出嚟，嗰陣時咁細隻咧就未有角仔噶嘛。OK，咁呢個就係鹿尾巴。咁我就用30種藥材咧就浸咗佢嘅。咁我啲藥材咧到時候可以教下大家嘅。OK，咁你最緊要揾到呢隻小鹿尾巴，唔貴嘅。OK， 但係佢功效非常之好，因為啱啱出世嘅鹿仔咧，佢裏邊嘅陰精啊，我哋叫做，因為我哋知陰啊嘛，佢嘅陰精咧係最好嘅。咁所以你聞到係好香係咪？係啊，係啦，就用佢嚟去煲啦。OK， 咁呢一個咧就係可以幫我哋咧補肝腎得好好，滋陰養血補肝腎，成個湯水。係咁啊，連飲30日 ，OK， 有預防。同埋亦都有治療嘅效果嘅。咁啊明白啦，即係多謝小東博士啊！今日咧就同我哋講咗咁多呢啲耳鳴啦、耳水不平衡啦，同埋點樣可以保健嘅一啲方法啊！嗱，大家咧有任何問題就喺樓下嗰一度留言去問小東博士，同埋記得 share 同埋 like 啦。咁我哋下一集會做啲咩咧？就係汗管瘤同埋黃褐斑啊！知唔知咩嚟㗎？我都真係唔好知啊！喺個眼下低有啲咁樣嘅。大家留意下，而家即刻望一望喺你嘅眼下底，好多都市人都有嘅。佢哋成日以為咧係啲咩粉刺啊、油脂粒，唔係啊。下一集講俾你哋聽。究竟係咩呢？咁下集記得睇啦。想繼續第一時間收睇小董嘅影片，記得 like and share， 仲要撳埋個鐘仔，當有新片上載就會即時通知你。
咁就唔會錯過小董醫師為大家分享嘅健康資訊啦。